今日咧就同大家喺英國嘅薩頓市嘅朋友咧去試下煮個泰式嘅河粉。大家嚟咗英國咧都一段時間啦，開始咧就慢慢習慣英國嘅生活。除咗日常咧同附近嘅居民交流之外咧，都想去多啲咧去融入呢個社區嘅，所以咧就有感而發成立咗呢個 SOCS 薩頓市嘅網上中式超市啊，希望為大家繁忙嘅工作嘅朋友咧就做一啲代購嘅工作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咁首先咧要準備呢個泰式嘅河粉啦。河粉咧其實咧都有分唔同嘅粗度嘅，今次選擇嘅咧就3mm 嘅粗度。首先咧我哋會用水咧去浸軟翻啲河粉，浸嘅時間咧大概半個鐘至1個鐘左右啦。我就用暖水咧就浸咗半個鐘頭。之後啦，仲有準備啲蘆筍同埋啲蝦仁嘅。蝦仁咧就喺普通超市咧就可以買到，今次選擇嘅咧係熟蝦仁。首先咧，我哋會將蘆筍嘅皮咧去刨咗去嘅，咁因為皮咧就會比較硬啲，相對咧食落消化就冇咁好啦，同埋炒嘅時間都相對會比較耐啲。今次咧我就準備咗大約有10條嘅蘆筍，數量咧就視乎你食嘅朋友嘅數量啦，或者你準備河粉嘅份量，可以隨之而加減嘅，啱翻比例就可以噶啦。刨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切斷，切咗一次覺得比較長啲喎，咁我咧再切多一刀啦，咁我會將佢再縮短少少嘅，咁炒出嚟嘅效果咧就會比較靚啲。之後通常咧我就會用熱水咧將呢啲蘆筍咧浸軟去，比較好炒啲嘅。我仲準備咗一啲蛋漿，呢度大約1隻蛋度咧做一啲配料嘅。前期工作咧大概準備咗10至15分鐘啦，咁而家我哋就開始落油落鑊啦。油嘅份量咧就薄薄地鑊嘅1層就可以噶啦。我哋先準備個中火，見到啲油有啲煙咧，就可以將啲配菜咧先放落去嘅。我就習慣咧將唔同嘅配菜咧分開炒，因為唔同嘅餸菜熟嘅時間咧都會唔同嘅。對於唔係成日煮飯嘅我咧，相對用嘅時間可能會長少少，但係咧相對會容易啲控制。就算有其中一道配菜咧燶咗或者唔理想都好啦，都唔會影響到下一道配菜，咁做出嚟嘅效果咧就相對咧就會比較理想啲。蘆筍浸軟咗之後，都大概炒咗5至8分鐘左右。途中可以攞1兩條咧去試味啦，試下個口感同味道理唔理想嘅。炒完個蘆筍，我哋就炒蝦仁啦。蝦仁咧因為係熟咗嘅蝦仁關係咧，佢原本嘅顏色咧已經係紅紅地。如果唔係熟嘅咧，本身就會比較係綠色或者深色嘅，嗰啲就會炒得再耐少少嘅。蝦仁買返嚟咧，我哋會先沖水解一解凍，跟住攞啲鹽醃一醃佢。炒嘅時候咧，用中細火快炒就可以噶啦。炒到有少少黑黑地燶燶地咧，咁都差唔多噶啦，可以都係上碟備用。之後咧，我哋會炒埋個蛋嘅，蛋咧就大概30秒至1分鐘左右就可以噶啦。我咧就想做一啲好似蛋花咁嘅碎蛋效果，加落去咧呢個嘅河粉度嘅。以上咧就3個配菜咧就準備完成啦。河粉咧都浸咗半個鐘頭，個軟硬程度都差唔多。雖然仲係有少少硬啦，咁之後咧就會加水焗一焗佢就會好啲噶啦。我哋先喺鑊度加油啦，就將啲河粉咧擎乾水之後就擺落去炒啦。今次用嘅煲咧就會比較深啲，相對炒嘢咧就冇咁方便。但係咧好處就係咧佢唔會即係炒到周圍都係，相對比較整潔一啲。炒河粉我哋會用到呢隻百搭嘅河粉配料醬，我哋嘅網上超市 Source 都有得買啦。個河粉大概焗咗3分鐘左右，試一試個軟硬程度都比較理想。略略攞筷子撩鬆佢，騰出多啲空間吸收之後嘅醬汁，大概整到佢冇乜水分乾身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之後準備之前加入嘅配料，有蝦仁啦、蘆筍同埋蛋花，加埋一齊翻炒。呢個時間其實所有嘅材料咧都已經熟啦，所以咧煮嘅時間相對都唔需要太多嘅。最後咧加入呢個今次嘅河粉嘅靈魂咧，就係呢個嘅河粉醬啦。加入咗呢個河粉醬咧，就會相對橙色少少啦，同埋有啲酸酸甜甜嘅感覺，都好似呢個泰式嘅風味嘅。我哋先落大概1湯羹嘅份量啦，先睇下試下個份量啱唔啱。會見到平時食泰式河粉嘅顏色都有少少橙橙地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想食濃味啲嘅朋友咧，可以多加1至2湯嘅配料啦，咁去繼續去翻炒嘅，食落嘅味道咧就會更加香濃啦。去到呢個時間，大概所有嘅步驟咧都差唔多完成啦。
咁我哋會準備常碟嘅步驟啦，先將嘅河粉呢擺落碟底先，然後將其他嘅配菜呢鋪上喺上面。喜歡嘅朋友可以加啲青檸啊、香茅等等嘅配料，咁令到呢個菜式呢就會更加色香味俱全啦。今日嘅煮食分享就咁多，最後呢，想大家 follow 下我哋嘅 IG 名係 Sutton Chai Shop， 我哋會不定期更新同埋上載可以幫你哋買到嘅材料嘅，等大家足不出戶就可以買到中式材料。記住 follow 我哋 Saurus 啦，我哋下次見。